課第13頁啦嚇，咁呢個雖然係一個好細嘅 topic 啦，咁但係有陣時都一兩題 MC 考你嘅，OK，咁我哋就係講呢個叫 corrosion resistant of aluminium 就係解鋁啦，咁resistant 咧就係解對抗啊防抗疫啊咁嘅意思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即係鋁嘅抗腐蝕性啊，鋁點解咁得意嘅咧？佢唔需要你做任何嘢，但係佢自己都唔會有任何腐蝕嘅喎嚇。咁原因好簡單咯，因為佢有一層我哋話佢有一層叫做 tough layer of aluminium oxide 咯，有層氧化鋁保護層喺度咯咁佢黐住個鋁咧黐得好實嘅呢個紫色呢一層就係啦 aluminium oxide。OK， 嗰個氧化鋁保護層，咁黐住呢下邊呢嚿鋁金屬咧，就黐得好實嘅，咁佢唔會甩出嚟。咁佢既然係咁嘅話咧，呢一層嘅 aluminium oxide 咧，個氧化鋁保護層咧，就能夠防止嗰個氧啦，或者防止嗰個水啦嘅接觸啦，得唔得？咁冇氧冇水，咁你又點樣有 corrosions？ 點樣有呢個腐蝕咧？得唔得？咁所以咧鋁咧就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能夠天然生成咗一層咧氧化鋁保護層 protective layer of aluminium oxide。咁點樣能夠令到呢一層嘅即係嘅 protective layer 能夠加厚咧保護層嘅加厚咧？咁我哋咧就會用一個嘅實驗技巧，我哋叫陽極電導。anodization 咁你大家唔使擔心，呢幅圖係唔需要識畫嘅。咁我哋有關嘅原理咧，都去到中午嘅時候講電解 electrolysis 嘅時候先會再講。其實你最重要咧就係認得呢個字就得㗎啦。人哋問你用咩方法加強嗰個鋁嘅抗腐蝕性，咁你就識得答到陽極電導 anodization，咁就已經得㗎啦。